Hello，大家好耐冇見啦，我係丁嘢啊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次我係就快出嚟玩下呢個比較由呢個我新開始玩嘅一個遊戲啦，叫做彈珠新手啊，冇錯，係咁啊！大家聽到又係彈珠，咁啊，大家都會聯想到掛物彈珠。嗱，唔知道嘅觀眾就算啦吓。不過人諗掛物彈珠咁出名，應該冇人唔知道噶啦，係啦，講先吓。咁啊，呢個遊戲啦係同掛物彈珠差唔多嘅，但係佢咧就比較有啲意思啊。至於點樣意思咁發咧，咁啊玩俾大家睇啦。等陣先，我要改一下我出擊嘅英雄啦，因為我抽到幾隻好嘢啦。你在此之前，如果大家有玩過嘅話，我而家抽兩次先啊，抽兩次，睇下我中唔中得一好嘢。佢顏色彩色3、2、1，咁啊叫彩色啊。佢隻眼咧，啱啱彩色咧，應該就有好嘢。兩隻4星，呢隻咩啊？4星，其實我想要5星。喂，呢隻咁似唔記得咗邊隻啊？我記得唔記得邊個嘅嘢嘅。好，我哋睇下我抽咗咩啊？我唔知勁唔勁啊！大家如果有玩過呢個遊戲或者知道我抽到啲好定壞嘅嘢，就話俾我聽啦。戰隊劍客3、2、4星，目前我未抽過咦，200幾喎？戰鬥力我呢個都係250幾啫，呢條友都100幾啫。慈師怪唔得啦，祭司唔怪唔得啦。生命力比較高嘅，但係佢招技能係好用，界限突破，仲有啲好我唔清楚嘅嘢。我先啱啱玩冇幾耐，所以得我兩叻咁啊！大家清楚啦。啱啱開始玩冇幾耐㗎咋，我唔識玩個。我係新手嚟㗎，我有咩講錯咗就唔好話我啊，我會不閪算過。講笑啫，我係完全唔識玩嘅呢個遊戲，感覺上咧係有少少難度啊，有少少難度，其實好大難度。唔得，呢幾隻一定要俾佢食幾隻啦，3隻啦，就咁強化一下啦。撳錯嘢，係咁啊！大家睇我玩呢個新嘅我自己新玩嘅遊戲，哇！升到27呢，戰鬥力1萬幾啦已經。喂，我呢個主角咩事？我呢個主角發生咩事？得我兩叻。不過我戰鬥力15000啊！怪唔得啦。我係時候提升一下呢隻。喂，呢個5000幾係戰鬥力定係咩嚟㗎？其實我想知喎，係咪戰鬥力定係編號嚟㗎？編號啊，係咪編號啊？編號嘅話，我有啲失望啊。升到個35咁啊 ，nice。編成一下先啊，戰鬥力一先啊。黐線嗱，佢呢啲友情技咧，呢個大家睇到呢個咧我撳啊呢個震動波咧嗰個位啊，呢個係即係雷射之類嗰啲啦，我又爆炸啦嗰啲啦，好多嘅，總之好出奇，即係呢個遊戲咧好特別啊，總之你玩下就知噶啦，玩下都大概明呢個遊戲點玩啦。玩次俾大家睇先。我4分鐘以上我都係冇做過任何嘢㗎，
我係升級啊啲嘢平常啊，好平常嘅嘢嚟㗎。係啊，完全唔曉㗎我。係啦，同掛麥彈珠一樣嘅位啦，嗰個嘅出發啊，彈嚟彈去啦。係啦，瞄準再卡，殺埋佢。由於我太勁啦，攻擊力一星角色，我掉咗俾你哋都得啦，豪俾你哋都得啦，簡直做到我。咁啊，發動 HP 滿個喎，咩事啫？算啦，發動啦！你只要發動每次彈場一次，追加哦，即係彈場，即係有啲卡場機嚟嘅呢啲。唔包，卡場機嗰啲唔包住先。秒晒 perfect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見到啦，佢點解友情機有兩個咧？就係你撞多佢一次就會爆發第二個友情機，但係撞到佢第三次就冇嘅係呢個嘅打到個時，哇！啱啱好喎，瞄咗我增加200%嘅攻擊力喎。哇！秒咗，完全秒咗啊！仲再加啊！如果再加埋呢把劍咧，攻擊力再提升咯喎！黐線啊！真係，喂，呢個遊戲係咪太過簡單啦？狂咁升級啲隊伍就贏咗啦。係啊，靠隊伍嘅等級勁唔勁啊？唔係啩？呢個遊戲真係咁嘅啫。唔好昆我啊！我唔識玩㗎呢個遊戲，我只係普通咁玩。10次先抽啦，我10次抽俾大家睇，會抽到唔知唔廢嘢定好嘢啊！大家話俾我聽啦，希望抽到啲經驗龜。唔係喎，經驗嘢啦。點解咧？需要 upgrade 佢哋啊嘛。睇下先，張輝有咩教俾我？講啦，有咩廢話快啲講。亂到技能亂啲人，但係每次張輝啊，掛麥彈珠個張輝咧，個彈牆壁嘅牆咧，佢攻擊力個 SS 技咧，咩都係一樣。咁樣彈啦，撞晒隊友全部。漏咗一個添。冇乜所謂。哇！我個攻擊力係完全好勁㗎，唔使驚而家。再加上我呢個時不時會爆發佢友情嘅咧，可以令我哋即係佢自己嘅友情嘅啦，時不時會爆發，令我哋咧即係可以即係護盾啊！出血無效，係啊，叫出血無效啦，有個盾，每次係啊，造成3倍傷害，再加上我自己200%攻擊，我話啱啱係200%再加成3倍啊，即係600倍嘅力量再打落去，加上佢自己嘅等級攻擊力幾大啊，係啊，阿羅兄添。好，係啊，3倍，一半啦都算。咦？乜最尾一行血嚟㗎？咁啊當然爆技啦，咁彈都已經彈到個弱點啦，絕對。啊？彈唔到咩？
乜呢個？喂，有唔同嘅咩？我完全唔識啊！即係我卡位好，其實都係數一可以話係熟能生巧嘅隻啦，算唔算太勁嗰隻啊？都應該都清楚點彈翻去。但係呢個遊戲咧個彈方向咧個位咧，大家要時不時留意一下。唔同怪物彈珠㗎，有啲覺醒都係覺醒我自己啦。咦？我覺醒一下先，我變得更加型仔，唔錯唔錯。其實咧，叫所謂嘅覺醒，嗱，左邊有個小怪咧，覺醒嘅素材就係呢隻鴨，之後右邊嗰個覺醒素材就係我啦，我需要嘅一個，冇錯啦。穿越者啦，我揀咗呢個啦，運氣2加5星，冰結之王，清風涼太。吓？清風涼太，啊！清風好涼啊，實在太過涼太。好，OK，OK，so XP。叫話呢個 XP 即係最 XP 啊，都即係你個出嘅機率啊，加翻即係類似啲招技咧，勁唔勁？即係更加即係準啊嗰啲啦，或者啦，係啦，我完全唔識唔曉佢講乜 Q 嘅。總之我當佢怪物彈珠咁玩落去啦。不過都 OK 嘅，時不時，哇！呢隻咩嚟㗎？咁性感嘅六星，冇俾我見到6星得唔得？哇！呢個0可以再加多一個喎，99咧。迅龍黑騎雷卡納，絕對要抽到你。哇！好勁啊，戰鬥力！我揀啲渣嘅同我先啊。就揀你啦。冇，都幾靚女哦。啊，幾靚女啊，好多有嘢好多都幾靚仔啊，唔錯，適合我，唔錯啊。但個位完全唔係好同啊。哇！全隊唔使驚啦，而家即係出血無效啊。計算中，一切計算以內。哦呀，有咩嘅？咁彈咯，等導引彈畀你。哇！呢兩個，一個係咩針刺無效，一個係出血無效。哦，玩晒啦呢個，玩晒啦我。哦，咁啊！大家見到佢啱啱打嘅時候咧，咪有個交叉嘅咧。咁個交叉即係代表話畀你聽，佢咧每次彈床點樣撐彈床啊？加上我係咪太攰咧？我彈牆咁啊，就會加攻噶啦，冇錯。喂，快啲死唔該，又一嚟。nice， 2星，呢啲廢嘢唔好畀我得噶啦。好，打 boss 咁啊，打一次 boss 咁啊。由於就嚟15分鐘啊，講得太多廢話啦。唉，其實唔係嘅，我唔想嘅。由於呢個遊戲咧要講 N 耐嘅，不如我等陣玩用我舊啦。唔係，用我個副頻道出啦嗰個，開條嘅話，係啦，就係咁玩噶啦。大家清唔清楚咧？唔清楚再問我啦，喺下面留言啦。有咩問題就喺下面話畀我聽啦。鍾意就下面撳個 like，有咩意見就下面留言。係咁先啦，我會出片噶啦，拜拜。